今日同大家分享鹹魚雞粒炒飯。咁我哋嗰個雞粒咧，用啲雞柳咧、雞髀肉切咗粒粒，然之後醃咗佢，用豉油豆粉、糖鹽醃咗佢。咁我呢啲已經預備好㗎啦。咁鹹魚咧，我哋就用成條嘅三牙劃啦，因為佢比較硬身啲，有得食下咁。所以我哋將佢切粒。另外一半咧就係梅香鹹魚啦，油浸嘅我用。咁咧就將佢嗰啲骨咧起咗出嚟。啊，嗰個魚側根咧兩邊咧通常都係有骨嘅，所以我哋切咗佢啦，唔愛。然之後就中間揀咗啲骨出嚟，咁將佢咧唔使切咁細噶啦，大約切半寸咁，因為呢啲一炒咗佢散晒。咁呢啲咧就切丁咯，細細粒，將嗰啲薑咧切得細細粒咯，啊咁樣切到佢咁樣啦。開大火放少少油，打入雞蛋，加少少鹽，然之後整散啲雞蛋，咁咧就將兩邊煎香。兩邊煎香之後咧，我哋就熄咗個火先，切細粒，切碎咗之後咧就放到一邊備用。開大火放少少油，然之後放蒜蓉，蒜蓉炒香之後就放雞，冚蓋煎佢幾分鐘，然後翻炒反轉個面，等佢又煎香。反轉之後就冚蓋2分鐘。之後就炒到啲雞肉全熟，將啲雞撥埋一邊，放少少油，然之後放薑粒，咁我哋將啲雞肉咧滗起佢啦，然之後備用嘅。炒香薑之後，我哋就放乾嘅鹹魚，然之後放埋嗰啲油浸鹹魚，炒香。放白飯，將嗰啲鹹魚同啲白飯炒勻。炒勻後放葱花炒勻。然後放雞肉，但係嗰啲汁咧，我哋就唔要啦。放埋雞蛋落去，將所有嘅材料同埋啲飯一齊炒勻。然之後試下味道啦，按個人喜好可以加鹽嘅，不過我都 OK。